走在鐵路旁，我背着吉他，蘆花低頭笑呀，清風來作伴，一句一句和呀，一聲一聲唱，蝸牛慢吞吞呀，漫步夕陽下。走在鐵路旁，我背着吉他。老牛對我望呀，青蛙來作伴，一步一步走呀，一聲一聲唱，炊煙多瀟灑呀，陪我走回家。今日喺放飛嘅地方就攞到咗呢一個嘅炮谷，嗰個炮谷查實就係個炮谷機裏邊已經係漏咗風嘅，因為佢哋個炮谷呢，一開始機器喺嗰度俾佢哋入咗個金等啦，咁樣佢嗰個機器一開始行嗰陣時，個杯呢就先跌落嚟嘅，咁樣入邊就煮緊嗰陣時就係落嗰個炮谷粒生嘅。咁樣個機器就開始煮嗰陣時，佢就噴跳晒出嚟，跳到有時出邊都有，變開就係佢哋冇去執啊，佢哋就流風啦，流風咗而家佢哋攞咗成杯過嚟俾我，我就攞翻嚟呢度嘅，OK， 蒸焗爐開工，呢度整咗係10分鐘嘅，香啲啊！愛茶糖就放啲糖啦，如果唔要嘅，要organic嘅，即係面糖啊，淡淡地咁樣，日健康啦，身體健康，爽口就得㗎啦，唔使甜嘅。哇，極香嘅爆谷味啊！我諗我都係唔撒糖啊。剩低2分鐘，入邊仲喺嗰度跳緊㗎。有啲佢哋開花開唔到咁大啊，所以呢，你再整熱嗰陣時，佢就會再開大啲，卜上嚟，脆口啲啦。時間啱啱好，出爐。閂機，開。咩啊？仲跳緊嘅。趁架機仲係有多少熱度，將呢個河粉啊，炒河粉夜市賣嘅，放入個爐入邊，俾佢興一興，熱一熱，陣間出嚟就啱啱好。熱喎，推埋入去，好彩冇咩咁熱咗，推入去焗一焗佢先，唔使開個電㗎啦，已經熄咗電。
焗一焗，俾佢熱，陣間食上嚟都好食啲。熱嘅乾炒河啊，炒河粉嚟嘅。差唔多啦，呢個炒粿條加埋一件食剩嘅雞肉，而家可以開餐，快啲食，快啲入睡，早睡早起。